Hello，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睇嘅呢係安華苑嘅2至3人單位，280尺，公屋就230尺。咁先入嚟睇下啦。咁呢度門頂吊櫃呢就做咗 L 型嘅，加咗條燈帶啦呢個位置呢就係做咗個 PD 趟接門PD 趟接門，透光唔透人嘅好，咁開入嚟啦，見到呢度呢就係玉屏啦就銀框嘅間條玉屏呢度包咗去水喉然之後呢個位呢轉晒方向噶啦做翻個洗面盤櫃方盤，然後鏡箱鏡箱到頂嘅，然之後呢就呢個位置呢後面呢仲有個儲物空間裏面都係儲物空間。好，咁然後呢睇翻個廳啦，廳呢就鋪長條木紋磚嘅，門口呢度做一組鞋櫃啦，可以中空位擺嘢又得，儲物又得，然後呢上下層床嘅，下面就4尺，上面呢就3尺啦。呢個位置呢就係有張爬梯。好方便上到去，然之後呢度攞組櫃嚟間嘅，呢組櫃呢就係衣櫃嚟嘅，呢邊係衣櫃嚟嘅，裏面呢有掛衫通，掛衫通 ，OK，然之後呢度有塊鏡，全新鏡。好，咁睇翻個廚房先廚房做咗窄角型噶啦黐咗岩板呢個岩板嚟嘅然之後油煙機熱水爐嗰啲都喺晒度啦，呢個位置。好，下面有櫃桶啦同埋呢啲門呢打開，裏面可以擺嘢嘅。台面非常之闊你煮餸嘅非常之啱飯煲水壺全部擺埋，仲有位可以切餸嘅星盤大星盤做一個高低級嘅做法咯洗菜盤行埋去唔使烏低身，呢度煮餸亦都係唔使太高好煮嘢嘅，唔會掉手。做埋天花連埋2盞 LED 燈都有齊嘅，非常之舒服呢個顏色都好。然後睇翻呢嗰個廳呢度前面呢就做一組電視櫃嘅，電視櫃。到頂啦有格仔可以擺下飾物啦玻璃門仲加咗燈帶嘅可以睇睇呢個就係230尺公屋280尺居屋咁樣去做法。多謝大家收睇如果有興趣嘅唔好猶豫啦直接 WhatsApp 我哋個電話55406496你 WhatsApp 過嚟講俾我哋聽，你係邊一個屋苑你想點做覺得呢個影片 OK 嘅又咁做然後呢同我哋傾傾。好多謝大家收睇。